曬咁多位 dancers，唔該曬阿 Day 為我哋 wait a second，阿 Day 嗱，喺呢個即係表演完咁精彩你嘅新歌啦，俾大家睇。其實咧喺大家今日嚟到嘅時候咧，喺頭頂嘅電視機咧睇咗好多次你嘅 MV，我相信大家睇咗幾多次？我已經睇咗10幾次㗎，你哋睇有冇人多過我？在座有冇人多過我？睇咗幾多次？邊個係有睇過超過10次嘅？哇 ！OK， 想問下 MV 咁好睇，嗰個 idea 成個概念係點樣得嚟嘅咧？其實成個概念其實係即係一個 fantasy 裡面嘅中學生。即係你曾經係有呢一個白日夢嘅經驗嘅，係咪咧？你多唔多發呢啲白日夢㗎啦 ？fantasy 嘅嘢都多㗎，同埋我幻想即係同MV 導演啊 Kendra 佢哋傾嘅時候都幻想，其實大家都一定可能有呢一啲嘅 moment。即係嗰個咁到底嗰個上堂一定要帶嘢食，係咪都寫實咧？或者係創作咧，定係呢個就創作係源自於生活啦。OK。唔係，同埋我覺得，因為我覺得中學生嘅開心係好純粹，所以就想用呢樣嘢嚟帶出成首歌嘅意思，即係。